作為家長咧，我覺得最困難嘅位置係咩呢？就係因為而家嘅香港家長通常可能都係生一個小朋友啊，可能2個小朋友左右嘅啫。而家好少好似我哋啲父母嘅年代咁，可能生5、6個咁樣好誇張噶嘛。咁而家少咗好多噶啦，甚至而家可能有啲年輕嘅夫婦都唔再生添。咁對於只係得1、2個小朋友嘅家長嚟講，有啲咩困難之處呢？就係佢哋唔知道自己，或者唔係好知道普遍小朋友嘅社會運作。小朋友社會運作意思係咩呢？唔係講緊小朋友同小朋友接觸，或者咁樣講啊，唔單止講緊小朋友同小朋友嘅接觸，而係小朋友同老師嘅接觸啊，同長輩嘅接觸等等。究竟佢哋係點運作？咩先叫正常？咩先叫唔正常？等等呢？或者咁樣講嘅就係究竟有啲家長對自己小朋友，佢哋未必知道自己係過分嚴厲啊，定係過分寬鬆嘅。我見過咧唔少嘅家長啊，有時候明明佢好惡嘅，會鬧爆個仔嘅，咁咧佢都覺得我都唔係好惡啫，好正常啊。個仔做錯咪話佢咯，要教噶嘛，唔教佢唔聽話，第時好啦。亦都有啲家長咧，哇，個小朋友做到超錯超大件事，個家長話冇乜嘢嘅，小朋友啫，慢慢教啦。好誇張嘅喎呢一樣嘢，點解佢哋會咁呢？有啲人呢，即係有時我哋而家上網呢，都會見到好多就係關於可能啲人就會覺得，嗰個人帶住個仔啊咁樣做，搞住人哋都唔話嘅咁樣。好啦，其實如果你嘗試問翻當事人啦，可能當事人都覺得冇問題嘅，係嘛？咁呢啲就係可能係過分寬鬆嘅親子教育嘅問題咯。但係好多時候當事人都覺得冇問題嘅。點解會咁啊？我哋排除嗱，因為每個人嘅背景文化都唔同噶嘛，咁所以我哋首先排除咗背景文化先。好啦，咁但係點解有時會咁啊？可能有時家長都覺得有問題㗎，咁但係點解佢會唔出聲唔講嘢啊？就係因為佢覺得，呢啲咁少嘅事情算啦，有一忍啊。咁呢啲喺我哋眼中可以騷擾到人喎，咁我哋覺得個家長唔嚴厲，即係呢啲就係叫過分寬鬆咯。做錯嘢你都唔話佢，唔嘈佢，叫其他人忍讓。咁點解會咁啊？其實好多時候就係因為家長不能夠認清到自己嘅位置。呢句説話係咩意思呢？佢就係佢唔知道自己做嘅嘢究竟係寬鬆啊定係嚴謹啊，咁所以佢冇一個一致嘅認知，咁咪跟唔到咯。其實我哋人呢，真係一個羊群心理，或者係一個群體嘅生物啦。咁當成班人都做緊同一樣嘢嘅時候呢，自己就會想做呢一樣嘢。但係當佢冇得跟嘅時候，咪唔知道點算咯。嗱，講個例子俾大家就係，如果而家面前擺2個鐘俾你。1個鐘咧寫係2點，1個鐘寫係3點，你冇其他嘅一個可以估到時間嘅嘢。好啦，你覺得而家嘅時間係咩？哇，係嘛？2個鐘反而唔知個時間係咩喎？得1個鐘又好啲啦，1個鐘寫係2點，咁應該2點啩？好啦，但係如果我俾100個鐘你，好啦，有90個鐘寫係2點，有10個鐘係3點。咁你係咪會大機率估計而家個時間應該係2點啦？因為咁多個鐘，大部分嘅鐘都係咁樣嘛。咁當你有呢個數據嘅時候，你咪知道大概自己應該要跟邊個時間咯。家長嘅行為都係一樣㗎。當你發現咗，原來係咁多人都係咁㗎喎，咁我都跟住就應該係冇錯，應該係差唔多係咁㗎啦。咁所以其實，但係因為而家啲家長就係嚟嚟去可能生得1個小朋友，甚至2個小朋友啫嘛。咁佢咪冇咁多機會接觸唔同嘅小朋友咯？點解老師啊、教練啊會容易啲知道呢一樣嘢？因為佢哋每日都教緊見過唔同嘅學生啊嘛。咁佢哋咪知道原來普遍嘅小朋友應該咁樣嘅。呢啲就叫過分嚴厲，嗰啲就叫過分寬鬆。咁所以呢啲就係家長普遍會為難嘅地方咯。咁但係，咁我作為家長，我聽到呢度啦，天 Sir。咁我可以點樣做啊？咁我唔通我忽然間轉職去做老師咩？為咗教仔，我教得嚟，咁我個仔都大個咗，都嘥咗啲時間，冇呢個時間啦。咁可以點做啊？咁首先其實家長首先係要尊重下唔同嘅意見啦，因為始終仍然會有老師，會有身邊嘅人朋友啊，會忍唔住就係講啲真心話嘅。會咁樣可能冇咁好喎，總會有啲人會俾意見你。你聽到意見嘅時候，你係會心入邊或者你把口會反駁先啦，定係接受意見？我見到大部分嘅家長都係會反駁先。佢哋大家可能唔中意反駁呢個字嘅，咁可能變一變啦，就係
啲家長唔會反駁，佢哋會俾解釋、俾理由。我唔鬧佢嘅話，佢會曳嘅，遲啲佢唔聽話㗎。係啊，即係大家家長講翻呢個説話嘅意思係咩？合理化解釋自己嘅行為咯。即係個家長講得出呢句，就代表我冇諗過變啊。你哋嘅意見我聽到啦 ，thank you，我冇諗過變啊，我會繼續鬧佢。好啦，即係換言之，人哋已經話埋，喂，呢個世界嘅準則唔係咁嘅喎，標準唔係咁嘅喎，你都要係尊重自己嘅標準。咁所以個小朋友嘅行為到佢4、5、6年級嘅時候，開始越嚟越偏差。咁然之後個家長到時仲頭痕啦，就跟住真係會繼續去揾我哋求助啦，更加願意聽我哋講嘅方案。點解會咁啊？因為終於自己搞唔掂啊！點解以前搞得掂啊？個小朋友仲細啊嘛，焗住聽你講啊嘛。咁所以其實家長嗰時未即時見到問題係唔會解決。如果問題佢先真係解決唔到，先會認知個問題。但係通常已經太遲啦，都即係好似病咁，明明少少病你食個藥就冇事嘅時候，你係要唔食藥，等佢變咗大病嘅時候你先搞，咁可以點啊？好似刷牙咁樣，明明平時每日刷牙就得嘅，你搞到係要蛀晒牙，要剝咗佢你先去揾人搞，咁咪好難翻轉頭咯。唔係解決唔到嘅，但係要更大嘅工時工序咯，費時失事咯。但係好多家長就係冇得呢樣嘢，甚至覺得，即係當牙齒咁樣咧，你隻牙好似有啲，不如每日刷下佢啊，唔使嘅，呢啲就係頭先講嘅家長俾埋意見，佢都覺得冇問題。咁然之後有問題嘅時候咧，就嚟喊先嚟頭痕㗎啦。咁所以呢好多家長會面對嘅問題。咁所以我會建議喺度聽到嘅家長就係嘗試接受下人哋意見啦。其實咧樣嘢好，即係點講，一個好案例咧，我覺得好值得大家參考嘅。咁話説咧，之前教緊個有特殊需要嘅學生啦，咁有啲 ADHD 嘅，咁所以佢有時返學校啊嗰啲咧，啲同學都會排擠佢嘅，即係始終大家係物以類聚，人以群分，大家會覺得佢都唔同我嘅，中意特別有多嘢講嘅，又唔聽老師講書嘅，唔守秩序，即係佢係好善良嘅學生，但係佢做嘅行為咧，大家會稱之為咩啊？唔守秩序咯。上堂喐嚟喐去搞住我嘅，係咪先？咁其他小朋友係唔識噶嘛？我係大人可能會體諒，但係小朋友未識體諒噶嘛，咁會歧視佢咯，唔中意佢咯，唔同佢玩啦。好啦，然之後仲會點咧？仲會老師就算有時表面嗰陣都話中意你，又會 take care 你，底嗰陣都未必係噶喎。咁所以咧，佢嚟上堂嘅時候，我都同佢父母講，我哋要注意下，翻屋企幫佢做啲清零咧，會解決到㗎，好少事情嘅，你自己肯做搞脫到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屋企人又同我講就係，唔想我仔咁辛苦啊，算啦，唔好搞啲咁嘅嘢啦，等佢自己慢慢發展啦。好啦，咁我有時都同佢分享案例。如果你唔搞咧，佢大個咗，其實仲麻煩仲棘，而且即係作為一個大人嘅社會，大家都開始明白就係，即係老師都唔係個個會出聲嘅喎。見到你做到，咁計冇乜嘢啦。見你做唔到，有啲老師話你都算係為你好喎。有啲老師見到你唔做唔好都唔話你嘅話，咁你就好大鑊到時。好啦，個屋企人本來聽完都冇乜嘢嘅，好嘅，咁咪繼續去。即係俾佢自由發展咯，唔特登去做清零啦。咁跟住即係繼續每個禮拜 keep 住去見啦。跟住有一次咧，佢屋企人忽然間對佢嚴厲咗。然之後打聽下消息咧，佢屋企人先再話翻俾我聽做咩？就係原來咧個屋企人去家長日嘅時候，見到點解每個同學嘅功課都貼咗喺個壁報度，點解唯獨自己個小朋友個份功課唔喺度嘅？好啦，跟住個家長問翻老師啦，個老師話：佢都冇交功課，冇交功課咪冇咯。好啦，然之後家長肯定個小朋友係有做嘅，因為個家長係陪個小朋友一齊，即係去陪住佢睇住個小朋友做噶嘛。咁即係換言之，個小朋友有做，但係翻學校唔記得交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可能唔止一份喎，可能幾份都係咁喎。咁但係個老師冇出聲喎，算啦，有你唔交是但啦。呢啲就係我一路同我家長遇過嘅情況咯。唔係個老師會咁 take care 你㗎，總會有啲老師唔想做嘢，唔好搞咁多，你交唔交算啦，唔理你啦。過今年都唔係我教咯，有啲老師真係咁㗎嘛。好啦，到個家長終於發現去學校家長日啊、開放日啊，終於去到見到呢個情況，佢先醒悟到原來真係有老師係咁㗎。個老師已經放棄咗佢個小朋友啦。咁佢先開始督促啲嚴厲啲去捉個小朋友去訓練啊，希望佢慢慢做翻好。咁呢啲就係點解要去到見到棺材先流眼淚咧？
但係我喺我心目中呢個 case 都有一個好好嘅案例嚟嘅，因為個家長喺仲有一救嘅情況下先發現呢個問題。更差嘅情況係咩？個家長都唔知，到個小朋友升咗中學啊，更大嘅時候，佢更加冇得救，因為小朋友已經養成咗習慣啊嘛。咁所以呢啲就係好多好危險嘅案例咯。我會喺度奉勸各位家長，即係你身邊未必有啲好專業嘅人，但係如果真係有人俾意見你嘅時候，嘗試接受下。你唔係好似個個好似呢個家長咁好彩，發現你個老師已經放棄咗你個小朋友㗎。可能你成世人你都唔知道個老師放棄咗你個仔女，佢唔話你個仔女係因為佢唔係你個仔女做得好，唔係因為你仔女有改善，係因為大家視而不見啊！算啦，由你放生你。你唔改嘅機會都冇，因為你唔知都唔知。個老師仲肯話你，或者身邊嘅朋友仲肯話你，同你講下，你仲有一嚿，你仲聽到意見。當意見唔再出現嘅時候，唔代表個情況好轉，只係代表大家唔再，即係大家已經唔再幫你啦，由你死啦，你要死，俾個機會你自己去啦。咁所以我會奉勸各位家長，聽到意見嘅時候，就算嗰個意見唔啱聽、唔好聽，唔好反駁，亦都唔好俾理由。你接受呢個意見，甚至反思自己，呢個好好嘅機會，即係無謂到件事情已經扭轉唔到嘅時候，先再去揾人救。呢一樣嘢其實已經係好難再扭轉乾坤。我哋可能有所改善咯，但係啲後遺症仍然喺度，就好似剝牙咁樣。你每日注意好牙齒健康，咪好地地咯。剝咗隻牙，換隻假牙唔係唔得嘅，但係就係不一樣了咯。咁所以呢啲就係各位家長可以要注意嘅地方。